Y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通知下大家，我7月尾嗰時咧，我將會拍一段片，係個個 YouTuber 都會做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點解要同大家事先講明先咧？因為咧，如果我講咗出去嘅話咧，咁你哋就會知道我要拍呢段片啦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就想話俾你聽點樣拍啦，就係嗰個咧就係7秒challenge 嘅一個做法，我已經問晒我啲同學㗎啦。問咗我啲同學，我將會喺7月尾嗰度會做一個7秒 challenge 嘅一個挑戰啦。跟住又喺7月尾之後咧，我就會做一個叫做你叫我做咗個 challenge 啦。我都會問我嘅同學嘅，如果你哋網上你哋睇完呢個片嘅話，你哋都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嘅，希望你哋睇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再喺7月尾嗰邊咧就會做一個 Ice Bucket Challenge 啦。有好多人好多 YouTuber 都做過嘅，但係咧因為我睇晒先會做噶嘛，因為我係細個噶嘛，你哋都知㗎啦。好啦，我都未同大家介紹我個名啦，我個名咧其實係叫做 Cherry 嘅 Cherry 啦。但係如果人哋咧成日都叫我做 Witcher， 你估下點解？我個 Cherry 個名調轉咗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咗 Witcher 咯。就係等一陣啦，變成咗Witcher 啊嘛。咁快讀咁嗰個 re 字高音啲咪就係 Witcher 咯，所以咧大家就叫我 Witcher 得㗎啦。我想今日就同大家講咧，如果你哋真係有啲意見同經過今段嘅拍攝之後咧，有啲係有啲嗰個叫做你叫我做嘅 challenge 同埋7秒 challenge 嘅話，有啲提議嘅話，你可以喺依段片嘅出提議嗰度話俾我聽㗎。咁今集嘅時間咁多啊，拜拜。